歡迎收聽原網台嘅自然療法與你，我係 Della， 今日會繼續同袁大明自然療法醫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醫療資訊同最新嘅發現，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樂嘅人生。Hello， 袁生你好。係，Della好，大家好。我相信咧一直有收聽我哋原網台節目嘅朋友嘅聽眾咧，都會了解到咧，一直嚟講我哋都會講過咧，就係膽固醇啊。膽固醇其實咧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唔係我哋一個咧即係敵人或者一個壞分子嚟嘅。咁咧原來其實係我哋一隻身體一個啲必須嘅一個朋友嚟嘅。咁咧而家喺最新一個有一支嘅近期嘅研究裏邊咧，就真係將幫呢個膽固醇咧平反咗啦。咁啊，袁生啊，不如咧你幫我哋啲聽眾咧重點介紹下咧呢個最新嘅研究係有啲咩嘢嘅？覺得膽固醇係我哋身體一個朋友嚟啊！嗱，其實咧，我哋一向都同大家講，嗰個膽固醇咧係即係一個騙局嚟嘅。咁但係咧就係，其實咧個真相咧就係膽固醇越高嘅人咧就係越長壽。好啦，咁原來呢個資料咧其實喺官方係一定係當時官方已經有做，但係主流傳媒咧就唔會講嘅。係即係我相信呢個而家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個研究咧係都。可能都出現咗好耐噶啦嚇，咁如果呢個嘅研究就咁講咧，個好清晰嘅咧，佢話咧好驚奇地嚇，其實冇乜驚奇啦。佢話啲人咧，如果係膽固醇高嘅人咧，佢基本上咧，佢個患癌個風險係減低咗嘅，同埋個死亡個風險係減低咗。咁即係話咧，膽固醇越高就越長壽咯。咁簡單嚟講，好啦，咁我哋嘅研究咧係發現係咩咧？係佢話咧個膽固醇咧，我一向咧就當佢做壞分子嚟嘅。其實咧係喺我哋細胞裏邊個維修同埋個保護咧係扮演一個好緊要嘅角色。OK， 咁即係其實咁講啦，即係細胞個營養個物料咧係都要靠用膽固醇去做嘅。好啦，咁而最近嘅研究發現呢，啲人咧如果高膽固醇嘅人咧，其實咧佢嗰個患癌嘅風險咧其實係低好多，係 markedly lower。咁同埋個死亡率都低嘅。即係佢當然癌係一個第一大殺手。咁即係你患癌嘅率提低，就算你患癌都好啦，你因為你膽固醇高咧，你個死亡率都係低嘅。OK， 咁即係好明顯一個保護性嘅。咁仲有咧係講俾你聽咧，嗰個膽固醇咧，其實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嗰個免疫嗰個抵禦力啦，同埋減低癌細胞嘅分化個成長嘅。咁當然啦，我哋都繼續強調啦，嗰個平衡都幾緊，即係要均勻都好緊要嘅。咁當然可能太多嘅膽固醇咧，可能對個身體係唔係幾好嘅。咁但係咧，我哋而家都開始睇咧，我哋嗰個即係呢個發現咧，都要令我哋再重新研究一下。咁到底嗰個即係我哋飲食係應該點樣咧咁樣。OK， 好啊。咁你都睇到啦，係咪？係啊。咁嗱，好啦，咁即係話咧，呢個唔係話淨係即係盲目地要降膽固醇嘅，咁呢個要平衡翻你嘅身體真正嘅需要啦。咁好啦，咁最近我哋大家都係啊，呢個我哋上一集咧，我哋都睇過，就係話2026年1月嘅時候，美國政府就新出咗嗰個即係話俾2025至2030年嗰個食物嗰個指南裏邊咧，好強調咧就需要咧嗰個蛋白質。而最豐富嘅一個蛋白質嘅來源咧，就係雞蛋啊！咁但係以往一向俾人咧就強調咧，哇雞蛋咧就係唔可以多啦，呢個就係製造膽固醇嘅一個物質嚟㗎。你一日啦唔可以食啊，尤其是唔可以食蛋黃啊啲嘢。咁但係最新嘅研究裏邊，我哋已經係知道即係已經官方政府嗰度咧都已經提出嚟咧，你一定要食。嗱當然咧講緊咧都係要平衡嘅，永遠都係咁，所以咧就即係會支持咗咧就係呢個膽固醇嗰個喺我哋身體裏邊一個好朋友，一個修復同埋一個保護嗰個嘅見證嚟㗎啦。嗱，咁我哋其實咧，我哋食嗰啲嗰個食物金字塔，我上一集都講過啦嚇，即係個重點咧都係要食嗰啲係即係自然啲嘅天然嘅蛋白質，即係唔好食嗰啲加工啊，唔好食嗰啲亞硝酸嗰啲香腸啊，嗰啲臘味啊嗰啲當然係唔好，係有問題嘅。咁嗱，其實我哋好耐以前咧都成日好強調咧，膽固醇咧係我哋嘅朋友嚟嘅。淨係話膽固醇唔好咧係一個大騙局嚟嘅。點解咧？第一，膽固醇係身體自己做，
個肝臟，80%嘅膽固醇咧係身體肝自己製造，唔係同呢啲食物進食係冇關嘅。你食10隻雞蛋咧，你個身體嘅膽固醇都唔會因此而高咗，可能反而仲低咗啲添。咁既然身體即係第一，膽固醇主要係身體自己做；第二咧，膽固醇係身體嘅細胞維修同埋保護嘅主要燃料嚟嘅，主要嘅成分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身體會唔會咁蠢咧？係自己特登做嗰啲嘢咧，係令你到害你，令到你出現問題，令你短命，係唔可能嘅。如果身體係咁冇智慧咧，人類老早就滅亡咗噶啦。咁以前我哋所講嘅膽固醇咧，嗰個標準係好高嘅，可能成300個 milligram per deciliter。後來咧，我將啲標準一路撳低，撳到120嘅，咁變咗咧，可以咁講咧，係大部分人都係高嘅。咁即係點解大部分人都會超高咧？因為其實咧，呢啲係正常嘅，係應該嘅，所以大部分人咧為咗生存咧，係一定會維持咁高嘅膽固醇嘅水平嘅。咁所以好開心啦，終於啦即係有官方嘅資料。其實我相信呢啲研究咧，其實咧係已經係講咗好耐嘅。所以我以前同大家分享嘅資料咧，都係基於呢啲研究。不過咧，問題就係主流傳媒咧就從來冇揭露呢啲研究嘅來源嘅真相嘅。咁都係多謝到而家嗰個即係網絡世界上面咧，就好多時好容易咧，即係唔一定要睇官方主流嗰啲嘅資料嘅時候咧，都可以將呢啲嘅資料咧係發布咗出去，咁令到多啲人，咁越多人了解，越多人去即係揾翻個真相啊，或者揾翻個好處出嚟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多啲人去受惠到。係啦，咁嗱，但問題咧，而家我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上網去揾資料。但係你要了解到咧，好多網上嘅資料咧，都係主流嘅力量、主流嘅人士咧係灌輸入去嘅。咁所以咧，你有機會咧，你就去上網查下 Wikipedia，你發現咧，逢親講自然醫療嗰啲嘢咧，全部係負面嘅，全部係即係你去改極都冇得改嘅嚇。有人淨話要告呢個 Wikipedia。咁所以你要睇到咧，好多時候咧，你咁上網問 AI 都好咧，你都要了解咧。AI 嘅資料咧係主流嘅機構咧係灌輸俾佢哋嘅，所以有陣時候咧你未必真係揾得到我哋喺我哋過去或者好多啲所謂喺網上嘅另類啲嘅資訊咧係講到俾你聽嘅，咁所以有陣時候咧你要問呢啲主流嘅 AI 啊，主流嘅所謂嗰啲 Wikipedia 呢類嘅嘢咧，其實你又揾唔到個真相。所以好在咧就係阿袁醫生咧大公無私咁樣幫我哋睇晒、了解晒資料之後咧，分析咗之後咧，就幫我哋咧而家喺我哋嘅網台上邊咧，將呢啲資料咧就係公開同大家去分享啦。咁所以大家聽咗嘅資料，聽咗我哋嘅節目之後咧，你如果係關心你自己身邊嘅屋企人啊朋友咧，咁你哋就將呢啲嘅我哋每一輯咧都係分享出去俾佢哋，等多啲人去認識，多啲人去知道嘅時候咧，咁呢個資訊咧就唔會俾人哋一個壟斷咗去嘅啦。好，咁今日唔該晒袁醫生幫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問題，可以打以下呢個電話同阿袁醫生預約會診，電話號碼係25773798。想查詢一啲健康產品，可以聯絡綠創意健康店，電話號碼係28824848。海外嘅聽眾亦可以透過視頻同阿袁醫生做一個網上嘅會診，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或者係 WhatsApp 電話64642713預約嘅。想重溫翻我哋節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網址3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尋自然療法與你，就可以聽翻我哋嘅節目噶啦。記得幫我哋分享出去同埋點讚，唔該晒袁醫生，拜拜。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拜拜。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於1987年，率先將自然療法、同類療法同埋碗廠水療引進香港。我哋提供各項整全性治療方式，排除體內毒素，增強自身免疫系統，一切盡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電話25773798，網址3w.naturalhealing.com.hk。